今晚兩個餸，一個剝皮羊，一食間紅豆醬浸，就準備煮嗰個剝皮羊。開着火先，俾少少油，俾少少瘦肉碎。有啲肉咧同啲魚咧嘅反應會好啲。俾啲薑添，啲派咧就肥豬肉就得，俾啲肥豬肉仲香。不過今日冇，我就俾咗啲瘦肉碎。好，然後俾少少水，因為啲魚咧想本身有水嘅，佢個道理同你鹽水浸差唔多。就俾呢啲魚，啱先買嗰啲剝皮羊，一嚿嚿咁擠落去。之前喺酒樓食過鹽水浸，都好好食。今日我就做呢個，我覺得應該會仲更加之惹味。俾咗佢之後咧，就又加呢個紅豆醬啦，加啲即係啲落去，呢2斤啦，吸咗一陣，吞嘅。俾咗呢個咧就唔使俾鹽嘅，夠啦。俾呢隻魚露 ，OK。就俾埋啲薑葱，就俾埋啲葱，冚住個蓋，大概煮佢10分鐘啦。今日啲魚厚啲，依家煮咗大概6、7分鐘，不過大火應該得啦。哇，好靚喎！你睇下，好靚喎，好靚喎，搞掂。豆醬煮嗰個剝皮羊，一陣間分享透。